又嚟 book off 啊！今日又嚟到皮沙升仙啦，又到我升仙啦佢嗱，唔關我事啊，皮膚人係佢啊，係佢啊，係佢啊！我們去咗扭蛋店，見到有一個扭蛋係冇辦法唔扭嘅，係迷你版嘅聖衣神話，500yen一抽，我決定抽2口。處女，真係好靚喎！處女，咁要雙子啦。如果呢 set，起碼唔同顏色，起碼冇重複。真係雙子啊！巨蟹，巨蟹，冇重複。OK 啦，冇重複，冇就咁，好靚喎，沙家，可以攞出嚟嘅喎。跟住巨蟹，勁想要雙子喎，而家咁樣。算啦，唔好扭咁多啦，就咁啦。最佳損友導我升仙，下一隻係紅色啊！佢話，我話，好想要雙子座喎，咁樣。跟住佢話下一隻係紅色㗎啦，咁啊，起碼唔會有相同嘅，下一隻係咪啊？紫色嘅黃色，白色，大家望望，你打開佢啦，係啦，雙子座啊！各位觀眾，我而家喺天神嘅 book off， 有個喜訊就係我所有白卡，佢全部幫我收晒佢。幾多錢？咁我話500幾yen，唔使變垃圾啊！不過某個唔同地方咧，可能有機會要本地人先至可以做買取，所以要留意翻啊。OK， 咁我想話俾大家聽，我甩咗手啦。我哋咧喺天神咧已經行，我哋行咗幾間卡鋪啊？有冇6間啊5間6間度啊？係咯，5、6間啊，係咯，都未行晒，太勁啊！跟住我哋，因為而家已經晏啦，夜晚8點啦，我冇拍到好多嘢咯，因為好多鋪頭都唔準拍攝嘅，咁所以可能翻到屋企咧攤啲卡出嚟，跟住 show 俾大家睇買咗啲乜嘢。Music 見到肯定會幫你全部沖懟晒佢。好似好爽喎，好美味咁樣喎，個牛肉。呢個係阿 Jo 嗰份嚟，呢個係我嗰份南麵絲湯，跟住呢度打開，噔噔，好多葱啊 ！Music 最愛啊！係喎，好味喎，加咗少少豉油，好味，可以。好，牛肉加少少飯。哇，佢有少少窿邊喎。我嗰個有少少窿邊喎 ，OK 喎。超級可以喎，可以啊。嗱，俾大家睇，佢有少少窿邊，我得咁多咯。係啊，嗌咗個牛筋，呢嚿係應該係蘿蔔嚟嘅，試下先。哇，個蘿蔔好入味，跟住試下個牛筋先。嗱，我哋食完飯咧又翻咗嚟，我其實咧扭中咗3隻噶啦，跟住剩翻呢個，嚟啊，逃唔過呢個命運啊，嚟，我想白色雙子，個氹啊，唔踩都踩咗落去啦，黃啊，然之後下一隻先，黃啊，黃就係咩咯？唔係啊，黃係處女啊，冇啦，最後啦，好啦，
會唔會紅色鬧嘢咧？紅啦，哎呀， set 了，係咪？出成九牛等陣水瓶座，喂，雙魚座，好啦，嗱呢度咧就係我呢個福岡皮可夢嘅旅程，全部散買翻嚟嘅卡，即係行卡鋪揾到翻嚟嘅，咁樣啦。福岡皮可夢啊嘅收穫，勁買一波，係啊，就咁啦，去到呢度，完，唉，沖晒涼諗住瞓覺，呢條友又話開盒25週年，開2包玩下啦。嚟，我2包咁少，全28種加問號，咁究竟裏邊有啲咩嘢咧？我而家喂未二個吧？咩嘢？好係冇啊！我其實我都唔知道呢個保底係哇肥 V 喎，能量球呢個係咪你嗌咧？呢個唔知喎，小似咯。問下大家，呢個女仔係邊個咧？有冇人知？係咪你嗌啊？波斯莫姆側邊瞓緊覺嗰條女究竟係咩咧？邊個人嚟嘅咧？請留言。好，真係其實25週年咧，仲比卡超嘅任務，睇下都係嘢，正嘢。咁佢好想知佢保底係乜喎？黃邊黃邊有 V 字，電比卡超係啦，比卡超啊！邊一隻比卡超咧？1、2、3，哇，靚啊呢張！可愛，一開咧就會係咁好想開，點解會有魔力嘅咧？係好奇怪嘅。電喎 AR 樣咯，電喎，似 AR 邊咯。係咪肥皮卡超咧？係啦，皮卡超係啊，肥仔啊，肥仔係啊，頂你啊 SR 啊，博士 SR 都話佢係開卡之神㗎啦，係啦，皮卡超衝浪，喂靚嗰張衝浪啊！係啊，肥衝浪啊，肥衝浪啊呢張 SAR 嚟噶係嘛？唔係 R 啊，3張 3R 啊，以前係3R，係3R，仲有一半先。又肥仔，喂咁快出嘅？唔怪嘅，一樣喎，同頭先嗰張冇唔同。係啊，你重複啊，你可以送俾我啊。黑邊黑邊唔係製作，超夢夢啊，睇唔到我睇唔到個字啊。咩嚟噶？企咗神獸咯。頭先即係呢咩？睇唔到我。呢個盾，呢個劍。劍盾係啦。即係咦？咁呢兩個應該係保底嚟嘅。但起碼一對啦。一對咯，因為呢個盒嘢都寫住劍盾嘅。算係可以合埋喎。呢個係連埋㗎兩張，唔係算啊，係直頭係啊。氣球係氣球。好靚喎。美超。呢個係咪？唔通又係佢？似係啊！喂，你開3張喎，真係要預我喎。係啊，又係你3條。係落雪啊！做咩啊？你唔捨得我走啊？落雪。而家係10:3啊！而家已經係10:3，我喺機場嗰度準備 check in。寄行李咁樣咯，咁就我估唔到咧，我翻去嗰個篋咧，其實同嚟嗰個篋咧係差唔多重，都係接近20公斤，即係幫阿 Jo 買咗好多嘢嘅。其實我咁跟住我自己亦都買咗好多嘢翻去，唉，過癮啦！皮膚人唔好鬧我啊，係做乜咁樣啊？臨走都要咁樣搞我啊！唔好搞我啦！抵受唔住誘惑啦，要行入去啦。我就有呢部咯。哎呀，勁容易通關喎！我頭先
寄完行李啦，跟住就咁行入去，跟住放低晒啲嘢掃描，跟住行，跟住咧passport 就咁放落部機度 scan 搞掂。前面我見到前面條友咁似我嘅啲打扮，遠處嗰度咧條友咁似我嘅啲打扮頂，原來嗰度塊鏡乾淨到我以為係我。係啊，今年我係想換個長銀包嘅，因為啲人話啊，你想聚財啊，揾多啲錢啊，換個長銀包呢啲財源滾滾來，係。咁我就換啦。我出發之前咪話想買條綠色褲嘅，真係有啊，真係有，仲要好 fit 身，好啱着，長度又啱。腰圍又啱，跟住着出嚟又好睇。哎呀，對唔住啊，我又要擺啦。最多去到東京買少啲啦，埋單。搞唔掂啊！唔好再睇啦，唔好再買啦。走啦，去食嘢，好肚餓，係。真係好鬼抵死嘅，即係呢啲行入嚟咧，機場咧。Issey-Miyake 咁樣，跟住又 Porter 又 Leopold 咁樣，即係擺到明你臨走之前都劏一劏你先得。咁又唔好講話劏你情我願嘅啲嘢，係啦。我入去望下啲鞋先，仲有一間，我想唔睇噶啦，想食嘢，但係見到啲鞋又想望下。唔好啦，唔好買啦啲鞋。雖然唔係貴，但係。我想留翻去東京再睇鞋嗰方面。好啦，food court 啦，見到 food court 啦，食嘢，食完嘢先上機。我仲有大把時間，12:05登機，12:50起飛。OK， 陣間買咗嘢食再影俾你睇。哇，好似幾好喎呢個地方。好多嘢食喎，我揀下先。個壽司飯啦，有麵啦，有餃子啦，有炸嘢啦，天婦羅啦，哇，好多嘢食喎。應該係喺福岡嘅last一餐飯啦。呢個 food court 係非常之企理，啲台又坐得舒服啦。整個吞拿魚嗰個位先，吞拿魚蓉再加魚子。一定冇琴日嗰個咁新鮮噶啦，但係咧係可以嘅，因為呢一個飯咧只係2100yen，不能要求太多啊，仲要喺機場入邊。篤爆嗰隻蛋流咗啲蛋黃出嚟啦，篤爆嗰隻蛋之後會唔會再惹味啲咧？好嘢味喎！正，多謝我好兄弟阿 Jo啦，感謝佢嘅款待，咁啊非常之開心。呢個旅程我係開心得好緊要，尤其是可能係因為點咧，自己一個人出走咧，即係唔使照顧啲女人咧，係好似特別興奮咁嘅，因為可能淨係睇自己想睇嘅嘢，跟住唔理任何人咁，跟住就都幾開心。有陣時任性一下係其實 OK 嘅。咦，我咪變成任生，我係任性個任喎。嗱，好啦，差唔多啦，呢條影片嚟到呢度啦。咁啊，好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記得 subscribe， 記得俾 like， 記得留 comment， 記得 share 俾你朋友睇。咩跟住嗰啲叮叮鐘啊，撳鬼晒佢，跟住乜掣都撳晒咧，我就發達㗎啦。好啦，係咁先，多謝晒你哋 ，thank you very much，拜拜。褪上少少，慢慢上褪，再上。嗱係 SLR 啦 ，SLR 係比卡超啦，唔係啟暴龍啊！呢個顏色唔係啟暴龍。準備啦，大家。
係比家超啊！好嚟啦，嚟啊！一、二、二三，三，哇！我驚投訴啊！隔離頂你黐線，用生命開卡呢條撲街，呢條撲街用生命開卡㗎，好恐怖啊！佢係散包嚟，即係佢係嗰個呢個嚟㗎，佢係呢個嚟㗎，佢係呢個盒嚟㗎，離晒大譜啊！中呢張。有冇咁過分啊你？頂你個肺！唔睬你啊，係咁樣搏。